上條片我咪買咗部新電腦嘅，但我發部電腦呢個咪呢唔係咁穩定啊，啲聲音呢時大時細，所以呢我就買咗 Razer 嘅 Sideway Mini 翻嚟，睇個效果會唔會好啲啦。大家好，我係老鼠叔叔。呢支咪呢賣港幣399，佢有3隻色俾你揀啦，粉紅色、黑色同白色。咁我梗係揀黑色啦。佢呢兩張圖呢就話自己收音嘅範圍呢集中支咪嘅前方嘅。咁其他方向嘅雜音咧就會收得少啲，又話呢支咪個還原度會比較好啲啦，同埋話咧呢支咪個 size 細啊，唔會阻住鏡頭同埋方便你拎出街直播喎。除咗座台之外咧，亦都要相信啲咪 stand 嗰度咧凌空咁掛喺度嘅。佢用 USB 接駁，咁呢度有啲 YouTuber 嘅 comment 啦。睇個包裝啦，右上角就有 Razer 個 logo 啦，左手邊咧就 show 佢 support 嘅 broadcast 嘅軟件，但係其實呢啲係咪多餘講嘅咧？因為其實所有咪都應該 support 㗎。盒嘅下方咧同側身咧就講翻佢呢支咪嘅功能啦，譬如我頭先提及嘅收音範圍啦，同埋個還原度啦。另外一邊咧就有張貼紙要留低咧做保養嘅。盒底咧就有啲 spec 啦，同埋生產商嘅資料。盒嘅背面咧都係重複嗰啲功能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就1年嘅保養嘅。咁我哋咧嚟開箱啦。一打開個盒咧，就見到一封嘅 CEO 給你的信啦。入邊咧就有份小冊子，教你點樣安裝個咪啊，教你點樣扭翻上個咪 stand 嗰度，同埋喺 Window 入邊點樣揀翻支咪嚟用啦。同埋有幾張貼紙咧，俾你周圍貼。呢條係跟機用嘅 USB cable 啦。咁佢插去咪嗰邊咧，就翻佢個位咧有個弧度喺度嘅。插電腦嗰邊咧就有個蓋嘅，可以保護翻個插頭。咁呢個就係底座啦，都幾聚手嘅，同埋底咧有層海綿喺度，可以防震同埋防線嘅。呢個就係個咪嘅本體啦。雖然佢係用膠做嘅機身，咁但係咧個手工都做得唔錯嘅，幾有質感嘅。底嗰度咧就有螺絲窿，俾你上翻落個咪 stand 嗰度嘅。短啲節咧就係用嚟連接個底座同埋個機身嘅啦，好簡單嘅啫，扭埋佢就係噶啦。跟翻個弧位咧，插翻條 USB 線上去咧，咁就大功告成噶啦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唔同嘅咪嘅音質係點樣啦。呢個就係來自 Acer 嘅音質。咁其實我之前咧都買過支幾廿蚊嘅咪嘅，咁就係支 Hyundai XY-K200嘅咪。咁就試下個音質點樣啦。咁最後咧就試埋 Razer 啦。咁我而家再錄翻一次人聲咧，俾大家聽清楚啦。你而家聽緊咧係由 Acer Notebook 內置嘅咪錄出嚟嘅聲。你而家聽緊咧係由現代 XY-K200 錄出嚟嘅聲。你而家聽緊咧係由 Razer Sideway Mini 錄出嚟嘅聲。我諗大家都聽到啦，由 Notebook 錄出嚟嘅聲咧係比較空洞嘅。現代支咪仔咧收到嘅雜音咧最少，咁但係出嚟啲聲就緊緊地咁樣嘅。我覺得 Razer 錄出嚟咧就最自然。如果你對個音質咧都唔係咁講究咧，只係想錄音嗰時咧唔好咁多雜音咧，咁呢支 Hyundai XY-K200咧都已經足夠噶啦。咁如果你想支咪咧個還原度高啲咧，就可以考慮買呢支 Razer，佢錄出嚟把聲咧會自然啲嘅，同埋暖啲嘅，冇嗰啲咪仔咁死死實實。其實市面上咧就有其他牌子出呢啲專錄人聲嘅 condenser 咪嘅，價錢咧由幾百蚊到千幾蚊都有。原來呢個世界咧有兩種咪高峰㗎。第一種咧叫做 Dynamic， 佢適合比較錄啲大聲嘅嘢，佢唔使用電，同埋價錢就平啲。第二種咧叫 Condenser 咪，佢錄出嚟嘅聲音咧比較細緻啲嘅，但係咧就需要用電同埋價錢貴啲嘅。大家可以按照自己需要去選購嘅。今日條片咧就去到呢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或者你覺得個內容有用咧，麻煩你留個言，俾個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個 channel 啦。左手邊我仲有2條片㗎，你哋大家可以睇啱唔啱睇啦。多謝觀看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